樣騷擾車長啊？我喺度係咁望住佢，但係點解你咁樣做嘅？因為我想同佢做 friend 咯。你想同我做 friend 啊？我唔想同做 friend 喎，但係你做咩跟住我啊？我住呢頭喎。我之前去順天食飯，你又跟我去順天，我翻順你，你又翻順你。呢度我地頭嚟喎。我唔過去，你唔過去。嗰邊都係我管嘅喎。你管？你咩嚟㗎？督察啊？警察啊？站長啊？你係咩啊？我係人咯。你係人啊嘛。Alex 喺去年嘅3月加入咗九巴公司做車長，開頭返工都相安無事，點知入職唔夠3個月，佢認識咗一位喺巴士迷群組比較少見嘅女巴士迷，佢點都估唔到呢個就竟係噩夢嘅開始。乘客上緊車嘅時候，佢就會企喺個巴士車頭嗰度望住我啦。咁你對你揸巴士有冇影響啊？當然有影響啦，因為我都試過幾次喺啲中途站度見到佢嘅，佢都係會拎住部相機影我嘅，又會喺度傻笑喺度望住我啦。我哋巴士司機一架車上面可能車住最少都幾十人啦，佢咁樣好容易令到我咁樣分心，一分心就好容易會有撞車啊。由 Alex 影到多條片段都可以見到呢個巴士迷總係喺車長附近出現同埋徘徊，佢唔知係咪擔心行近又怕驚動你，只好遙遠張望嗰隻啦。喂，仲時不時回頭咧對住 Alex 咁傻痴痴笑笑笑喎。大概由1年前開始啦，咁嗰陣時當佢係普通一個乘客啊，因為佢嗰陣時都經常都會喺巴士站㗎啦，但係佢就唔會話跟住我嘅。佢嗰時坐完我車之後啦，就開始係咁影我大頭相啊，之後又喺度拍片啊。就算我唔係揸呢條線啦，就算其他線都好啦，佢都會喺其他站嗰度影我相啊。如果我去餐廳食飯啦，佢就會喺餐廳出邊兜圈啊，喺度望住我啊。巴士迷唔係影巴士，而係影巴士入邊嘅車長。喂，呢個咩玩法先？嗱，攝製隊呢日去到順天邨呢個巴士總站度守候啊，好快就見到呢個巴士迷現咗真身啊！見佢喺巴士站範圍嗰度東張西望，左騰右騰，喂，點先啊？係咪真係等佢心愛嘅巴士型號出場呢？嗱，佢仲用手機影下巴士咁喎。之後佢就轉咗 location 啦，去咗順利邨呢個巴士總站度繼續騰嚟騰去。咦？佢借啲意就行咗埋去站長室嘅位置，同嗰啲車長傾下偈。睇真啲，喂，其中一個車長咪係 Alex 咯。不過佢同 Alex 之間嘅交流係零啊，完全冇交流過。Alex 仲刻意用個背脊得住佢，氣氛係有啲尷尬地㗎。之後 Alex 啊，索性係迴避埋佢添。佢幾乎每日都會嚟到呢個巴士站做2樣嘢，就係影巴士同埋見 Alex 啊。當 Alex 出咗車咧，哇！佢嗰副忐忑忑好不安樣子咧，直頭出晒嚟啊！佢唯有繼續喺個站頭度行嚟行去，等阿 Alex 翻嚟啦。當 Alex 入咗去便利店買嘢咧，佢就喺外面傻痴痴地等佢啊！之前一開始影我相啊，喺度望住我。過咗1-2個星期，我就同佢講，問佢喺度望啲咩嘅。之後佢話佢當時佢想識我，想同我做朋友。我已經表明過，我話唔想同佢做朋友㗎啦。點解唔想同佢做朋友咧？唔知呢個好奇怪啊！呢個。另一日，我哋親眼目擊到當 Alex 揸住佢嘅巴士離開站頭之後，呢個巴士狂迷咧就竟然咧踩住單車追巴士，仲瘋狂加速，好比成龍嘅動作電影。哇！會唔會有啲危險咧？當時我係見唔到佢嘅，望到後鏡先見到佢嘅。佢嗰陣時同我個巴士係可能得2-3個人位咁樣樣啦。佢仲要好似好開心啊、好歡樂咁樣樣，但係其實佢呢個行為係嚴重影響到我哋揸車，因為我唔知佢會唔會突然間跌低啊咁樣樣噶嘛。呢位巴士迷嘅出現，為巴士站頭嘅運作帶嚟唔少嘅影響。影響啲咩咧？願聞其詳啊！佢有個比較熟嘅車長啦，有一次就個車長一到總站，佢就揾佢傾偈啦。但係嗰陣時個車長就落咗車同佢傾偈，但係架巴士上面仲有一個輪椅乘客留咗喺度啦。咁個輪椅乘客嘅同行嗰個人啦，就去站長室度同個站長講翻個司機唔記得落輪椅啦。個站長就即刻出去開翻架車，落翻個輪椅落嚟啦。站長當時落個輪椅啦，就有鬧個車長同埋鬧個細路嘅，因為個車長掛住同個細路傾偈啦，唔記得落個輪椅。
之後個站長都有寫信去投訴嗰個車長嘅。其實呢個巴士迷犯咗咩罪咧？總之佢嘅任何行為有可能破壞社會安寧嘅，又或者相當可能喺社會安寧受到破壞嘅咧，咁其實已經干犯咗公眾地方行為不檢罪嘅。個最高刑罰咧係會罰款5000蚊同埋入獄1年嘅。咁除此之外咧，亦都可能咧，因為佢係持續咁樣追嗰架巴士啊，又纏繞住個巴士司機啊，咁亦都有可能告佢遊蕩罪嘅喎。咁遊蕩罪當然啦，就係另外一種個罪行啦。嗱，輕則咧遊蕩罪可以判坐監6個月嘅，但係如果嚴重到令到嗰個巴士司機佢認為佢個人嘅安全啊或者利益受到影響咧，最高嗰個坐監咧，甚至乎可以坐到2年㗎。後嚟呢個巴士迷對於 Alex 嘅滋擾係越嚟越過分嘅，玩到點呢？係玩到跟蹤啦，仲喺網上公開佢嘅個人資料。個人資料包括佢嘅全名、住喺邊、有幾多兄弟姊妹、出生日期，當然唔少得 Alex 張靚仔相。我當時就去咗警署備案嘅，我第2日我就同佢講唔好再 po 我啲嘢啊，問佢知唔知咩係私隱啊咁樣啦。我1月嘅時候有同公司講過，寫個報告上公司啦，話我俾一個巴士迷騷擾啦，起我底啊。之後巴士公司都係冇任何回應咁樣樣啦。為咗了解呢個巴士迷滋擾車長嘅背後目的，我哋攝製隊決定派出一個男性嘅同事埋佢身，希望可以窺探一二。你中意巴士啊？巴士迷嘅。好多年啊？係啊。10幾年啊？你幾多歲啊？我19咯嚟㗎，我1年班開始追巴士。咁但係你點解淨係望住89M 嘅？個靚仔啊！我見到四眼仔又幾靚啊！唔關事，我跟42多啲嘅。佢仲透露，多年嚟自己喺巴士迷群組一直都係備受排斥。幾年前有個巴士退役喺觀塘碼頭嘅268C，前有一個方形嗰個4眼嗰個咧，跟住我咧即係入咗鏡咯，佢影響佢哋構圖咯，跟住佢哋集體鬧我。睇嚟佢嘅巴士迷之路都相當坎坷啊！但係點解身為一個巴士迷要對住一個車長做出咁多招行為？攝製隊繼續跟進，劇情簡直係峰迴路轉啊！下一集攝製隊直擊呢一位巴士迷行出勇敢嘅一步，喺 Alex 工作日嘅休息時間主動上前搭訕，期間更加對佢袒露傾慕之情。聽晚東張西望，情緣巴士站。